影相就係捕捉靜止嗰一剎，無論有幾快，一撳掣就會靜止，同死亡冇分別。我影咗張相啊，我影咗條屍。呢啲嘢唔可以亂影㗎。我影嘅時候都好驚啊，但而家又好似好興奮咁。你平時唔係咁㗎。你呢排做咩影埋晒呢啲咁核突嘅相嘅？我唔想傷害佢哋，我配偶又控制唔到，我會殺人啊！你到底係邊個？我爭啲俾你影嘅嘢嚇死。邊個會搞埋呢啲嘢啊？嗰個人一定知道你中意睇。